喂，你咁樣會重大隻嘅，因為咧，根本就喂，你頭先嗰個位啲咁樣咧好大隻，好大隻。個 friend 嗰啲咁樣哦，嗰隻手，你着住條底褲嘅啫。啲我學生嚟嘅，咁樣話我，屌你其實幾傷我心嘅。真好多個字，好多個人個字籤，嗰啲噴水咁咪突下你。教會學校都有壞學生㗎，例如島主。好痕話，我哋試過捉訓導主任去磨柱，哇！你咁夠僵嘅。我嘅了解磨柱應該係個人左右捉住手同腳啦，跟住將個咕咕磨落個燈柱或者啲。嗰個教導主任。係啊，訓導主任。好離譜啊！你當眾。我啲同學屙尿落人哋桶豆，哇！好賤啊！佢啲同學屙尿落人哋桶豆腐花喎，賣豆腐花嗰個木桶喎。跟住你阿爸行過喺度食飯。啱啱中學有一堂咧講繁殖嘅，個阿 Sir 咧好認真咁問咧，精液要射喺邊度先可以受精？我老友舉手搶答，我知係射喺口，因為我阿爸啲碟全部都係射喺口。去咗前邊嗰個位啊，即係去咗第二個部門啊。嗰個我計劃唔穩定啊，仆街呢次死，經過我前面嗰度先可以交卷噶嘛。佢同你交卷交換啊？佢已經寫咗我個名，我寫咗佢個名，我哋冇出個釘啊。然後兩張嘢一齊啦，去交俾嗰個先生。有時候出去人哋嗰啲餐廳度食飯，你中意你知唔知咩？我哋將嗰啲鹽嗰個蓋咧扭鬆咗佢，定係就咁吸一吸翻嚟。咁啲人通常下晝有個餐湯噶嘛。跟住你一而家送到去咧，就整到賤啊！就呢樣。我覺得自己。